點會睇錯咧？呢個菠蘿包笑乜鬼？你嗰一針哥哥，我而家問你，話佢咩啊？話佢講嘢斯斯文文，話佢好陰濕，我又唔知點樣睇到佢好陰濕。我覺得佢好陰濕㗎，因為嗱，你哋知唔知道啊？佢啊成日咧就話佢阿表姨你哋想象力就係豐富啦話佢。表姨咧好後生嘅時候個老公就死咗啦，一個女人湊住個女唔容易。冇錯啦。話佢咁多年嚟咧為咗我哋呢頭家盡心盡力，妹所以妹都唔想去炒佢。妹妹，我而家問你，佢表姨個女幾多歲？佢表姨個女啊，依家咧讀初中咯，啊，初中即係幾多歲啊14歲啦。歲啊！哦，14歲咁就唔會。我大早以為佢個女咧起碼有20歲，佢同阿表姨個女搞埋一齊。而家佢個女14歲就應該唔係啦。包姐唔係㗎，你諗下，第一個佢個老婆係大佢1歲嘅。呢個男仔應該係偏中意姐姐型嘅。唔出奇啊！佢話佢媽媽一早瓜咗老襯。係啊。你就用你嘅思想嚟立我啦，我邊咩中意姐姐啊？如果我係你老婆嘅話，我就攞條繩勒你。唔係哥哥，嗱，而家你老婆咧就好似頭先我會以為你表姨個女，但係而家話10歲就冇可能啦。咁你而家你老婆話肯原諒你，你肯唔肯辭去咗阿表姨？回歸佢先42歲，佢揾唔到其他工作咩？回歸家庭，同你老婆好好過落去啊！因為最主要我最主要係聽到你老婆係願意原諒翻你嘅。有幾多個女人可以原諒你啊？我就問你哋點開口原諒佢啊？咩啊？多謝啊！咩意思？我從來都冇離開家庭，咩回歸家庭，咩表姨離開。意思即係嗌你炒咗阿表姨，當件事就過咗去啦咁嘅意思，明未？但係佢都坐月嗰啲都係有照顧我哋屋企嘅喎。我知啊，你有俾工資噶嘛？啊，嗰啲地環啊，又唔幫我死啊！而且咧，唔使講呢啲，你要諗住一樣嘢，佢唔係過嚟幫你手，你係請佢過嚟打工嘅，你有俾工資嘅，你係唔使買啲情趣內衣俾佢㗎。阿妹妹啊，靚女，我問你一個問題。啊，你講。靚女，我問你一個問題。你嗰個表姨係咪好溫柔嘅？係啊，佢真係幾溫柔嘅。嗱，而家咧，咁然之後咧，嗱，你聽我講嗱，等我問埋先。然之後係肉嘟嘟咁樣係咪啊？係冇錯冇錯，我係生嗰種比較瘦嘅，而且咧即係佢係比較有肉感嘅嗰種女人嚟嘅。唔止肉嘟嘟啊，嘴巴都嘟嘟啊！但係佢睇我從細到大喎。點會從細到大咧？佢先40幾歲，你先29歲，咪大你10幾廿年。係13年。係咯，大10幾年。 13年喎，同佢一齊玩噶嘛。阿妹妹啊，嗱，好證明你係好中。咁啊，第13年嗰啲唔叫做咩母子戀嘅，最多係姐弟戀嘅啫。佢偏中意啲年紀偏大少少嘅嗰個哥哥。妹妹啊，我想問咧，你有冇老爺奶奶㗎？我有老爺奶奶，我有啊。直接講俾你老爺奶奶聽。你嗰啲房事啊，你啲房事啊，直接講。佢唔炒，唔係佢唔炒啊！其實講真嗰句啊，嗱，靚女，我同你講啦，如果我見你嘅樣又唔係好想離婚嘅，咁啊，但係你覺得佢3年搞你6次，咁如果既然到咗呢個份上，佢淨係搞佢表姨唔搞你，咁你咪係揾個男人搞下咯，反正你哋唔離婚咪得咯。都好喎，大家各自搞下嚇。姐姐啊，你唔好講埋呢啲啦，我唔係咁樣嘅女人嚟嘅，我對家庭係有責任心嘅。我唔係小圓姐姐喎。阿姐姐，你睇下有冇表叔？係啦。嗱，而家兩個方案，一係就話俾你老爺奶奶聽，話佢嗰啲房事直接同你老爺奶奶講。佢咪話佢媽死咗咩？唔係，未使講啲房事，未使講。唔係啊，阿姐姐。我老爺咧，佢咧喺出邊做生意嘅，唔經常翻嚟，咁佢自己都有家庭嘅。我家婆已經死咗啦。你話我同邊個講呢啲事啊？而且呢啲咁私密嘅兩公婆之間嘅事。所以唔使，所以我俾個建議你咧，你就係同你老公炒咗表姨，佢唔炒嘅話就算啦，唔好翻轉頭咯。
冇辦法。你哋都唔知道我嗰個表姨啊，佢又真係好識扮嘢嘅。我每一次咁樣，姐姐，你唔使理佢扮唔扮嘢。如果你老公唔炒嘅話咧，你直接開聲炒佢都唔走嘅話，你掉晒嗰啲嘢出門口。哥哥啊，哥哥，你想同你老婆好翻嘅，其實好簡單嘅咋。你喂，其實表姨係咪有血緣嘅？小圓，我想搞清楚一樣嘢先。冇噶啦，冇噶啦，冇噶啦，一代表二代表三代就最秒秒。三代噶啦。係咪佢婆婆個女嚟嘅？鬼知喎！佢婆婆個表妹個女啊？我點知啊？我都唔知喎。反正係表姨咯，佢話。應該係阿婆個妹個女。説話嘅，佢講乜嘢都聽佢嘅。嗱，我啱啱就俾咗個建議你噶啦。咁你睇下，你肯唔肯生去炒咗佢？哥哥，但其實好簡單嘅咋。點解一定要炒咗人哋咧？唔可以唔炒咩？咁一句到尾你炒咁點解要我其實我問你啦。冇錯，大家冇錯，一句到尾你炒定唔炒啦？一句到尾。我諗下。我同佢提過好多次嘅，每一次同佢講呢啲咧，就係個軟皮蛇嚟嘅。小圓佢係真係軟皮蛇嚟嘅呢嚿嘢。佢講乜嘢？你只要你開聲炒，佢諗下喎，佢話佢諗下喎。佢唔走嘅話，你就掉晒表姨啲嘢出去就 OK 啦，明未？個仔你自己湊翻。其實佢係好啊表姨嗰一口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係啊。即係嗰啲即係講説話好温柔嘅人又好温柔，可能又比較細心，然之後肉嘟嘟嗰種啊。豬白嘟嘟嗰啲咯。比較白，佢表姨確實係好白嘅，好白淨嘅一個人。咁你好黑嘅咩？我係啊，因為咧我皮膚係屬於比較黃嗰隻咯。咁你自己要食多啲補氣嘅嘢先得啊！好沙啊，我把聲。哥哥啊，補唔喐嘅，有啲人係補唔喐嘅，補唔喐嘅小圓。有好多人問我覺得你哋咁講咧，真係跳落嗱，再問多你一次，究竟你炒定係唔炒啫？其實好簡單嘅啫，你炒咗就冇事噶啦。但係呢個親戚嚟嘅喎，唔係搞笑啊！親戚親還是老婆親啊？請問係表姨親定老婆親先？小圓乜嘢你話？中意嗰個温柔香，佢中意温柔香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勾你表姨，你不如勾我嗰個啦。佢話嗱，佢表姨其實真係有優點噶。第一講説話又温柔嘅人又温柔啦，又細心又白雪雪咁樣啦。咁你不如娶咗你表姨啦。咁樣。但係佢都喺度3年咯喎，3年咯喎，又點啫？老員工咯喎。你係30年啊？咁你而家想同你老婆過，還是想表姨過啊？但係炒到佢，我哋清測就冇得做咯喎。乜嘢冇得做啊？喂，靚仔，你望下你前邊呢個主播都係肉嘟嘟嘅，你中唔中意啊？你中唔中意我啊？係啊，佢有豬白嘟嘟嘅喎。我都係中意我老婆多啲。嗱，你中意你老婆多啲就辭咗嗰個表姨去啦。為咗分頭家。我問你啊，但係主播都幾靚喎，見到我心入邊好唔舒服。小圓開始讚你啊！死實啦，你鹹濕啊，連個小丸都有，依家又讚啦。佢開始讚你啦，佢話你啲皮膚都好靚嘅，佢話。你咁樣啦，哥哥。阿妹妹想講嘢啊，你聽妹妹講。姐姐你講啊，我沙晒聲因為。仲有一件事係咁樣嘅，即係咧，我生嘅時候啊，我老公咪買咗一條嗰啲頸鏈俾我做生日禮物嘅。咁我咧就唔中意嗰條頸鏈嘅款式噶嘛。咁咧，我當時咧又冇問佢攞到嗰個收據，咁咧，然後我就去咗嗰個買頸鏈嗰個櫃台嗰度啊。咁啱好嗰個 sales 咧係我同學嘅家姐嚟嘅。咁我傾偈嘅時候啊，我先知道啊，原來我老公仲買咗一條嗰啲手鏈嘅。咁當時你知唔知道嗰條手鏈啊？我就喺佢阿表姨手上就見到一模一樣嘅。如果係咁樣嘅，咁哥哥，咁你又點樣？你係咪你買嘅？其實唔使解釋啦，哥哥，你依家手鏈啫，可能係拼多多嗰度咩山寨。我已經影咗嗰條手鏈嘅相啊，同我同學家姐對過噶啦，一模一樣嘅，所以我點解咁憎佢，咁討厭佢？你算啦，我都嗱，哥哥你炒定唔炒？唔炒就你老婆炒。唔係，我同你講，如果係咁樣嘅話咧，咁我打個比方啊，你試下啦，你叫你老公咧買一條2萬蚊嘅頸鏈或者手鏈，你喺阿表姨面前，表姨你睇下，話我老公點解咁錫我嘅咧？或者咧你開咗工，或者喺某一個角落裏邊，或者一個屎坑裏邊咧，你嘅老公咧同埋你表姨咧喺度揈來揈去輕飄飄
好似節瓜咁大條，然之後咧第二日咧佢可能咧有條好似狗鏈咁重嘅頸鏈都唔定。呀，小燕姐姐，所以唉，我當時因為冇證據啊嘛，我都冇諗到我老公居然會同一個大佢10幾歲嗰啲親戚搞震嘅係咪啊？哇！我真係諗唔到啊！呢啲咁變態嘅事發生喺我身上。阿哥哥你認唔認啊？但係呢個手鏈真係唔係我買嘅喎，你就有個相，咁你買嗰條喺邊度嚟啊？係我都冇話我亂搞，你哋就喺度呃。咁你嗰條喺邊度嚟啊，後生仔？佢嗰條喺下邊。可能係拼多多咩山寨嘅咯，佢自己買嘅我都冇買過。咁你嗰條喺邊度嚟啊？我問你。我就問你點解嗰套情趣內衣同埋嗰條手靚仔，你買嗰條鏈去咗邊度？而家係問你呢個問題，唔係拼多多嘅問題。你嗰條鏈喺邊度嚟？人哋講嘅偏 CC 啫嚇。可能好似係退咗咯，或者唔見咗，反正唔係俾佢。講大話。咁點解表姨帶住？我真係服鬼咗佢。喺度聽下啦，佢哎呀好窒窒咁樣啊，都係喺嗰度講緊大話嘅。佢點退咗啊又？點解阿姨會帶住啊？你解釋下啦，不如。嗱，如果你等陣，退咗咧，你哋都揸住呢個手鏈嘅事，你唔覺得有啲貴咩？賣鏈嘅時候，佢有嗰個噶嘛，退嘅時候人哋會話翻俾佢聽。咁到底退咗未啊，哥哥？好啦，嗱，我唔同你講手鏈，我又講翻你套情趣內衣啦。情趣內衣點解你會買兩個碼嘅？如果你係買即係淨係買俾你老婆，咁你應該係買一個 size 兩個款㗎。你唔會買一件細件啲，一件大件啲嘅，大佬啊！我係着 S 碼嘅，佢買咗一個加大碼。點解會多咗一套嘅？買一送一啊！唉，撳錯咗啦嘛！呢啲嘢點會撳錯咗啫？撳錯咗，你會同個 sales 講，我要兩套都係同一個碼嘅。係啊，我撳錯咗，我叫佢退啦嘛，我退咗啦，鬼知佢冇退，放喺自己嘅靚仔一句到尾啦！嗱，我依家問你，你依家連上嚟係叫你老婆唔好疑神疑鬼，就係咁樣啦，係咪？係啊，叫佢冇疑神疑鬼。但係你想唔想？咁啊，呢個靚女，我想問下你，你可唔可以做到從此之後唔疑神疑鬼咧？絕對唔可以啦！點解可以啊，阿姐姐？如果你企喺我角度，你諗下呢啲全部呢啲事，佢都解釋唔清楚，俾唔到一個答覆俾我。個小朋友大個咗啦，而家話個外母乸話過嚟幫襯一下，兼且又俾埋錢俾你哋幫手照顧小朋友，所以咧住唔到咁多人，所以咧你揾份工咧咁樣咪係咯。佢中意啲大年紀嘅，問外母冇過嚟啊，好危險噶。屌，正經嘅佬，你就講話個外母過嚟就得啦，個表姨知訂噶啦，傻嘅咩？你面咗咗，你有講嘢圓滑啲咪得啦，真係。咁大個人，人情世故嘅嘢都唔識嘅，真係都唔知你點做人嘅。你仲喺度狡辯話你啊？冇搞過你阿表姨啊？你好唔好意思講啊？我問咗你咁多個問題啊，你冇一句係回答出嚟嘅。唔係，呢位姐姐你唔好嘈，等我嚟問。喂，呢位哥哥仔，你同你表姨平時喺邊度多啫？平時喺邊度多啊？大家唔好執著。喂，過嚟聽下，你同你表姨平時喺邊度多啫？咩邊度多啊？我從嚟冇搞過啊！呢度係直播間啊！我話你同你表姨平時去邊度多？佢就係喺我屋企搞衞生咯，弟仔咯，有咩啊？呢啲檔咧，佢唔會上嘅。你聽我講咧，佢呢啲檔佢唔會上嘅。小圓啱啱問我佢表姨有冇停經，佢都唔答啦。死遠啲去搞啊！你點解要喺嗰度車嗰度搞啊？幾核突啊嚇！有冇停經啊？你嘅表姨有冇停經？我再問多你一句。42點會停啊？小圓有冇啊？咁我就唔知咯喎，唔知。有冇停啊？其實佢啲問題咧，佢係諗過先答嘅，佢先唔似好似我哋咁傻更更衝口而出。買錯咗，佢所有問題咧，佢係諗過先答嘅，唔係我哋嗰啲人都係傻更更嘅衝口而出嘅，係咪先？我而家問你啊，你同你表姨第一次嘅時候喺邊度發生㗎？問你咁準唔準時啊？佢經期準唔準時啊？可能係唔準時話，但係我邊度關心呢啲咧？
冇錯，你同你表姨第一次嘅時候喺邊度發生㗎？唔係，咁你點知佢唔準時咧？我問你一句話。咩第一次咩唔準時？我問你一句話，點解你？我啱先問你，你表姨嘅經期準唔準時？你話俾我知可能唔準時係咪？亂講啊，都話可能咯。咁我問你，咁佢點解唔準時咧？有自己可能嘅。嚇？可能個廁所有個垃圾兜，有時有個喺度，有時冇咯，就推。你條死實，你老婆都有嗰啲嘢㗎，大佬啊！真係㗎，閪佬你。咁你老婆準唔準時品幣啊？係我買㗎嘛，我知㗎嘛，品幣嗰個我唔信係你買嘅，絕對係你老婆自己買嘅嗰啲嘢。垃圾桶啊！你咁變態嘅你。你搞都唔同個老婆搞，仲話同個老婆買嗰啲嘢。哇！你係咪翻垃圾桶諗住攞佢啲姨媽出嚟整無血旺嚟？我同你講啦，佢唔流虛嘅，佢唔似我哋啲人答問題咁樣個衝口唔出嘅，佢諗過先答嘅。嗱，邊個講出嚟嘅咁閪核突嘅無血旺？死人！佢食公司仔啊！唔係嘢嚟㗎。乜嘢啊？佢死話要翻去攞翻啲姨媽紙入邊嗰啲血攞嚟做無血旺。咁如果唔係，佢點會翻垃圾桶嘅啫？哥哥咁唔係翻垃圾桶，係順手睇住上廁所嗰陣頭望一下，係咪好？意義㗎，哥哥。你話呢3年嚟嘅時間入邊啊，你同我係咪先啊？我哋夫妻生活啊咁少，咁你話啦成日揾埋呢啲藉口，話自己攰，又話點樣呢樣嘅？我哋兩個人先幾多歲啊？唉，佢搞完靚女，你聽我姐姐講啦，啊！你知唔知點解有嗰六晚咧6次益你啊？因為阿表姨嚟引嗰個無血旺啊！唔係啊，其實好簡單，好直接一句話。所以人哋就益咗你啦，嗰6晚，即係嗰6旺。好簡單一句話，我真係全部都益咗佢表姨啊！你俾我問一下，好簡單一句話啊！呢位你錯啦，靚女，你錯啦！呢六鑊係益你嘅，唔係益佢表姨啊！你搞錯啦！阿表姨嗰啲係愛情嚟嘅。佢3年先得6、7次啊！佢話6次。 6次。唔係因為叔啊錯咗啊，肯定唔止啊！唔係，我而家諗下咧，俾咗我講，我而家講咗咁耐咧，佢都冇維護過你，挽留過你，你自己諗同我啦。落咪好唔好啊？你講我問一個問題。唔係啊，你講因為哥哥仔啊，嗱，而家一條路俾你揀，一就咧保個表姨，一就保住個老婆。你保住表姨，你就離婚離硬，你揀邊樣？你自己諗下啦，係咁啦，我落咪啦。哇，你食仲要無血旺咧，離婚啊係！咁啦。係啊。咁你回答啊？咁湊到佢得唔得啊，老婆？哦，即係依家你同意炒咗個表姨啊？但係炒咗個表姨，你唔可以同個表姨私底下有聯繫嘅喎，一陣就去個表姨屋企嘅喎。點啊？佢大細路有咩啫？炒咗佢得唔得？炒咗佢，但係咧你佢話佢啱啱問佢炒咗佢得唔得喎？咁你咪炒咗佢咯，得唔得啊？呢個姐姐，呢個老婆得唔得啊？阿姐姐話得㗎。我真係驚佢咧，驚佢哋私底下又要會㗎又外講啊！一定會啊話俾你聽真係講唔清楚嘅。一定會啊！唔一定。咁你究竟想點嘅啫？呢個老婆，我想問你。咁啊，依家你之前話炒咗佢啦，咁依家又炒咗佢，你話佢私底下咁樣喎，咁你究竟想點樣先？你想跟自己辦法，咪同佢離咯？我想佢咧唔單止炒咗個表姨，仲想咧佢俾翻一個保證俾我。哦，咁樣啦，咁啊呢個好辦。呢個靚仔，你一個月幾錢嘅？一個月萬幾蚊咯，唔係幾多。萬幾啫，萬幾啫。係啊，萬出頭。出頭咁你萬幾啊？問你嚇？萬一啊！萬一啊！咁你咁樣啦，你一個月俾翻1萬蚊俾你老婆啦。咁你哇！1000蚊你食嘢啊？哇！其實都好犀利喎。其實喺度幫緊你㗎。你萬一俾6000蚊嗰個靚仔，你聽我講啦，唔好嘈啊！靚仔，你聽我講啦，其實呢1000蚊咧俾你係幫咗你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因為如果你呢1000蚊，你有1000蚊，你就保住呢頭家，咁你就唔會諗你表姨噶啦。我同你哋講啊，佢仲要俾一層樓佢表姨住啊！佢嗰啲工資係佢阿爸俾嘅。收翻啦。哦，即係佢阿俾到你爸開公錢，我司啊？咪係冇個權力咯，個錢都喺你手上咯。
係咯，咁你一個月俾1萬蚊佢，你剩翻1000蚊㗎，你阿表姨啊撩都搬兩年啦，係咪先？你得嗰層乜阿梅嗰啲，你頭先講咩樓啊？層樓邊個俾㗎？佢要俾一層樓俾佢表姨住啊！我知啊，層樓邊個俾佢表姨住啊？我老公俾佢表姨啊！收翻佢。你啱啱話你老公個工資係佢老豆開嘅，佢老豆開公司嘅咩？係啊，佢老豆咧係做生意嘅，我冇權力㗎。你話收翻佢，我真係冇呢個權力啊！但間屋唔係你老公嘅咩？間屋唔係啊，邊個個名啊？唔係啊，你老爺做生意做得好大嘅咩？都還算可以嘅。嗱，你聽我講啦，嗱，你咁樣，你叫佢過一層樓俾你，然之後咧過喺你嘅名下做埋公證，然之後咧再每個月俾1萬蚊俾你，咁佢中意出就出啦，出你要出你都冇計噶啦。係啊。咁樣你個心都鋸啲啦，係咪先？你講。我同你哋講啦，嗰間屋嘅嗰啲名咧係我老爺嘅，嗰啲呢個都係我老爺嘅物業嚟嘅。你老爺好有錢嘅咩？我老爺開廠噶嘛，佢仲有一個嗰啲嗰啲工人。嗱，你咁樣，你照嗌啊！你等啦，你話你個老爺開廠，仲有一間仲有一個工業園啊？係冇錯，佢條件唔錯㗎，我老爺啊。哇，咁好鳩有錢嘅喎！你咁樣，你照掟阿表姨走。如果佢唔走嘅話咧，你去同你老爺講。話俾你老爺聽啊！佢表姨唔係佢老豆再有錢啊，都唔係另外有頭家啦咩？另外有頭家有仔女啊！如果佢知道自己嘅仔同個阿表姨咁樣嘅話，佢都想保住個仔嗰啲婚姻㗎。呢個好呢個朋友仔講埋晒呢啲，小英想嫁俾你個老爺喎！屌你閪佬咁陰毒嘅！話俾你老爺聽啦，實下佢老爺有一頭家嘅，人哋結咗婚有細路係嘛？有家庭噶啦，所以你唔係有家庭唔緊要啊，你咪照話俾你老爺聽咯，話佢間屋俾咗人哋住咯，有冇收租金㗎？收租金啊？冇。哇！你都好犀利喎，11000蚊人工，你淨俾6000蚊湊仔費，跟住你淨俾埋間屋去住，你話俾人聽冇嘢，邊個信啊？揾個膝頭哥信啊！阿哥哥點啊？咁樣，靚女，我問你個問題，你老爺再婚嗰段婚姻生咗幾多個仔女啊？生咗2個，佢嗰個老婆咧同我一樣大嘅啫。佢老婆同你一樣大㗎？係啊。哇！一個中意啲。咁啊，生咗2個，可能仲生多幾個都唔頂喎。咁你老公分到你老公頭上分唔到好多嘅啫。如果係咁樣嘅話，唔係啊，兩仔。咁你撞唔到你老爺咧，佢同嗰個老婆咧生咗2個仔啊！咁都唔怕㗎，咁怕乜嘢啫？咁佢你老公係大仔嚟啊嘛，應該會有好有錢嘅，以後會分好多俾你哋嘅。你話俾你老爺聽，總之間屋而家俾咗表姨住，冇收租，你會聽唔到點樣安全？喂，其實你結婚咧，我就唔明啦。你點解你結婚，你老爺一間屋都唔過俾佢個仔嘅？我真係唔明喎。佢哋依家住緊嗰間屋。你依家住緊嗰間係過咗俾你老公嘅咩？唔係啊，我頭先講咗啦嘛，我哋依家住緊嗰間係我老爺嘅名嚟嘅。哦，都係佢老爺嘅喎，所有嘅物業咯。名啊？係我老爺嘅物業。哦，咁你老爺都幾識咩喎？咁我咪話咯，你老爺你結婚咧，你老爺其實都好絕嘅，一間都唔過俾你老公。其實都呢啲都唔係愛嘅啫。結婚喎，個仔結婚一間都唔過俾佢喎。唔係你咁啦，你點都同阿老爺去講下咯。如果即係話阿表姨住緊嗰度啊，一定收翻。即係就算哪怕唔係佢咩，唔轉翻俾你哋嘅門額都好，都唔好俾阿表姨喺度住。如果阿老爺問點解嘅話，你就講出嚟。阿哥哥，咁你點樣？你應唔應承人哋啊？唔算啦，唔好講啦，唔好講我哋嘅家事啦，我哋家事係喺呢度講，幾萬人係你自己聯絡嚟講嘅。你唔打電話上嚟咪冇人知咯。其實叫佢老爺呢個新抱叫老爺攞嘢係攞唔到嘅。咁你依家你每個月俾翻1萬蚊俾你就算啦。仲有間屋點解要俾佢住咧？我真係諗唔明。1000蚊佢溝女溝唔到㗎，你信我啦。唔係啊。然之後你將佢個表姨喺嗰間屋嗰度拚出去。係點都要拚出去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佢得閒佢就會過去嗰度住㗎啦。係，我都係咁樣諗，我覺得你哋講嘅都好有道理。
你就算攞唔到間屋都好啦，烹走佢。我真係想講我老婆嘅事，你唔好扯到我靚女，你同我講啦，真係你接受嗰個後奶奶啊，靚女，你聽我講啦，你嗰個奶奶啊咁後生，同你同年嘅，其實如果你個老爺，即係佢成日吹埋一陣邊風，到時你哋真係乜嘢都分唔到嘅，因為佢仲有2個仔。其實你睇下你老公啊或者咩睇下點樣叫你老爺立翻個遺囑啦，因為難聽啲講句咁嘅年紀，起碼50幾歲㗎啦係嘛？咁啊50幾歲嘅話，佢一陣間心源性梗死啦，好似阿張雪峰咁樣咧，咁你咪死梗係嘛？都唔知佢有冇立哦。如果係咁嘅話，可以分嘅平分。會平分嘅，唔係會唔會喎啊？如果唔係啊，如果係咁佢落咗遺囑嘅話，嘅話有一半遺產係屬於佢乜嘢㗎？如果係咁，有一半遺產係屬於佢妻子嘅。咁一半遺咁跟住咧，產，咁仲有剩翻3個，嗰啲一半再你哋。佢3兄弟咧？唔係啊，小圓佢係咁樣分啊，即係佢個遺產有一半係屬於佢嗰個後奶奶嘅。係啊。咁咪笑死我之後咧，後奶奶再係啊。諗住講老婆嘅事，係啊你哋講住咩遺產啦？你講到咁亂嘅，唉！誒，你嘥氣啦！我話俾你聽，你個老豆忽然間掛咗咧，人哋教精你嘅，教精緊你嘅其實哥哥。嗱，正常嚟講嘅話咧，如果佢老爺冇立嗰啲遺囑嘅話咧，一半之後嘅話咧，一半就係歸呢個繼母嘅，另外剩低嗰啲咧就係佢哋3兄弟姊妹去分嘅。唔係啊，剩低嗰一半啊係佢3兄弟再加埋佢嘅繼母啊，劈開4份嘅。係啊。首先有一半，劈開4份嘅。首先有一半係你個繼母，然之後再有再有嗰半咧，仲佢哋3兄弟分係咪？係啊，咁所以嘅話分到你哋頭上有幾多咧？所以叫你老豆喳臨去立遺囑啊！一個崩都冇益嗰個繼母啊，都未即係益翻呢3個仔就算啦。都未唔係啊，3個仔仲要你聽我講咧，其實你老豆有翻咁嘅年紀咧，我同你講咧，溫溫頓頓嘅，要驗下嗰2個係咪你老豆嘅仔先啊！咁你都噏得出嚟喎？50歲嘅男人係咪？幾歲啊？50幾歲啊？關我老豆有咩事啊？你哋喺度講咗咁多我老豆啲遺產。哎呀，我話俾你聽，如果我係你老婆，我都慌到不得了，話俾你聽啦，真係嘅，即係你其他嗰啲嘢我唔理啦，你中意你表姨我唔理啦。總言之你嘅話有一份咁嘅遺產，你叫我食啲咁嘅死貓我就唔制咯。講真嗰句喎。唔知點解啊，哥哥你講嘢好似慢條斯理咁，唔知點解我硬係好似想攞對拖喺撻你塊面咁樣。我老豆肯定係關照我嘅啦，肯定俾我多啲錢嘅。唔一定㗎，你仲有2個細佬㗎。我費事你關心啦，肯定係我多啲。肯定喎，你到時睇下肯唔肯定咯。嗱，我話俾你聽啦，依家咧喺網絡上面有一句説話係咁講嘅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你聽我講，你聽我講咧，依家咧喺網絡上有一句説話係咁樣講嘅，即係男人嘅九針放喺邊度，嗰啲財產就會放喺邊度。咁陰毒嘅。唔係嗱，姐姐你咁啦，嗱頭先教咗你係就係2樣嘢嘅啫。一個就烹咗表姨出去，另外咧阿表姨依家住緊嗰度烹埋佢出去，烹唔掂嘅話叫你老爺烹。係，我就係咁樣諗嘅，我係一定要烹佢走，我真係接受唔到佢繼續喺我屋企嗱。咁佢都應承咗咯，其實姐姐。係啊，我應承你烹咗佢咯，烹咗佢出去咯。間屋都唔可以俾佢住啊，姐姐阿哥哥，你老婆話間屋都唔可以俾佢住。冇錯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靚女，我話俾你聽。你老公呢件事好容易解決啫，因為你個老公咩㗎？你老爺嗰邊啲事你要快啲解決啊！唔係到時分到你嗰度，你連間屋都冇啊！聽唔聽得到啊，姐姐？我聽得到啊！哎呀，嗱，我話俾你聽，你忍你老公忍得咁辛苦，你聽我講埋先啦。我個心真係，哎呀！你聽我講埋先，你唔好出聲。你忍你老公忍得咁抵力係嘛？你喺佢個家嗰度唔分一啲錢翻嚟，咁你咪好冤枉係咪先？我先唔制啊！係啊，真係嘅，真係嘅，一定要搞掂你老爺啊！其實阿哥哥呢度都係你招都係教醒你嘅啫。多謝阿灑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死啦！我又講咩？我話我諗做啲，其實你當初揀咗你老爺好過揀咗你老公，唔係我死啦！我生先生，你好似你想嫁佢老爺咁。我真係想。你咁關注我老豆做乜嘢？你想嫁佢，我都支持你，我送份厚禮俾你。
而且我話俾你聽，你嫁俾佢，你唔使喺度賣貨賣得咁抵力啦，係咪先？係啊，我已經坐擁一個工業園啦，你知唔知啊？如果係咁嘅話，我幫你開花車。唔緊要噶，你過嚟拍攝咧，到時候我派晒利是俾你哋。好好好。你問下你老豆幾時離婚啊？咁我個老爺咧確實係幾靚仔嘅，即係唔好講你老爺靚唔靚仔啦，講呢啲冇用嘅。唔好講呢啲嘢啦，呢個哥哥願意就得噶啦，你落去啦，姐姐，唔好諗咁多啦。好好，阿小瑩姐姐啊，多謝你哋嚇，多謝你同直播間啲朋友啊，多謝你哋嚇。唔好喊啦，唔好喂，你而家第二步，喂，我想問你啊，靚女，我話第二步你應該做咩？你而家重新講一次俾我聽。你第二步要做乜嘢？我先咧將我個表姨烹出去，第二步咧我嗰間屋咧唔會俾佢繼續住落去噶啦。跟住然之後咧，我老爺講埋嗰啲事咯，我已經記住噶啦。你一定要揾個機會嚟搞你家公，你知唔知啊？係啊，你哋唔好講呢啲咩勾引我老爺啦，唔係唔正嘅呢啲事。係同你搞你家公啲財產。係同你家公做思想工作。係啊，因為話俾你聽啦，依家呢啲好難講嘅。佢話佢又一陣間又心梗又腦梗係嘛？你點知邊樣光臨先嘅？人哋得50幾歲咁快諗住人哋死個黐線。唔係啊，你唔好講啊，你睇下即係針針講。雖然我家公係好有錢，嗰個人好出名㗎，都唔會做出呢啲咩搞家公嘅事嘅，唔會同我老公一樣三觀唔正嘅，搞唔埋係搞家公，係同佢溝通。阿豆都50歲啦，阿豆啊，阿豆你有冇50歲啊？豆我冇。啊？我冇。冇可能嘅， 49啊，唔止嘅。啱好50啊，啱生日啊。嗱，咁佢50歲，你家公幾歲？你自己睇睇做咩啦。啊？其實你分分鐘咧，阿豆啊，嗰個評論員可以做得你家公啊。唔係佢家公應該有50幾嘅，應該有50幾。佢因為佢嗰個都廿幾歲啦嘛，29啦嘛，佢絕對有50幾嘅，冇理由10幾20歲結婚嘅。50零啦。我係50幾啦，冇錯。咁咪50零。嗱咁啊，姐姐你諗好未？我已經諗好啦，小圓姐姐，多謝你哋嚇。嗱，咁你自己諗啦，哥哥唔好連上嚟啦，哥哥快啲烹走你表姨啦，好唔好？好，我應承你就係啦，錄啦，我你唔講啦。烹你表姨走，你每個月要支1000蚊，唔係1萬蚊俾你老婆啊！聽唔聽到啊？因為你我話俾你聽，你剩翻諗1000蚊喺度先安全嘅，你剩低2000蚊喺度都唔安全啊！話俾你聽啊！唔諗住你錢，諗住乜嘢啫？我唔會俾佢身上留銀紙噶啦。妹妹記住啊，叫佢啊，烹咗佢走之後，你留意下佢有冇再同佢聯絡啊。嗱，我放你落去啊！啱先有一個匿名嘅連麥嘅姐姐咧，佢你老要上嚟分爺嗰度，其享故事啊實！依家靚仔，我同你講，其實依家你多謝你哋啦，小圓姐姐，我先落去先啦。唔係嗱，唔好嘈先，靚仔你聽我講，其實你依家咧唔係諗住點樣同你老婆同你表姨搞啊，你用下你隻腦啦，話俾你聽，你嗰啲錢分分鐘俾你嗰個計冇攞走晒啊！用下你隻腦啦，真係你老豆，你其實唔覺得好奇怪嘅咩？嗱，你聽我講，你唔覺得好奇怪嘅咩？咁你結婚喎，咁大件事喎，你居然你老豆連一間屋都冇得俾你喎，你唔覺得好咩嘢嘅咩？你唔心寒嘅咩？咁親生俾我老豆嚟住就得喎，係佢嘅屋產，我有咩權利話俾我啫？咁你匿名啊，乖乖豬，你匿名啊，我唔讀你個名出嚟啦。佢俾你住就得，我話俾你聽，咁啊肯定唔係啦。如果你老豆唔冇繼母咁就係啦。佢仲生埋兩個，係咪啊？咁啊，肯定唔係啦。麻煩，覺得好唔想你搞呢啲聽我講啦，嗱，我同你咩？講，如果咧你老豆，即係你係家庭係完整嘅，即係你個家庭咧，譬如你阿媽喺度，你有兄弟姊妹一紮喺度，咁啊肯定冇問題啦。你老豆一個崩唔俾你都冇問題，一片瓦唔俾你都冇問題啦。關鍵依家係你老豆攞咗個外，攞咗個後繼冇翻嚟，仲生咗2個哎呀細佬啊，用下你個腦啦。即係如果係親生嗰啲，譬如你阿媽係話親生嗰啲兄弟姊妹，你少分啲，其實你個心都好鋸嘅喎。乜你分俾人哋嗰啲，你唔覺得個心唔鋸嘅咩？呢啲嘢係老豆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冇理由成日謀啊老豆啲錢㗎。阿天華你又係，你做咩同人哋鬥啫？你發多啲人氣票俾小圓嘛，發咁少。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阿哥哥你自己諗清楚啦，人哋提醒咗你啦，到時候你唔好一無所有啊，因為你自己本來就係一個頓身，又唔係一個叻唔係啊，人。其實佢都好似有啲不食人間煙火嘅呢個靚仔，但係呢佢就係迷戀佢個表姨，佢就係迷戀佢，佢就係呢有呢，係啊，佢就係有呢個愛好啦。
佛系施主啊，佛系施主啊。即係嗱，如果你話如果好似我咁樣，你話自己係親嘅，即係老豆老母都係共同嘅，我少分啲，我絕對冇所謂。你話分俾嗰啲哎呀㗎，我真係我頂唔順。咁點算啊？你會？我真係講真嗰句，我真係頂唔順。咁你頂唔順都係老豆嘅骨血嚟嘅，你冇理由同佢爭㗎。咁都冇意思揾人爭咯。咁肯定爭啦，有乜可能？但係佢依家佢結婚都唔分啲俾佢喎。咁個老豆都未死點分啫？唔係，即係正常嚟講。但係佢有個計好難聽啲講，佢真係冇立遺囑，一掛咗之後有一半歸嗰個女人㗎，個女人咧仲要分走4分之一。唔係，你唔明啊？一針嘅意思，一針嘅意思就係話屋企咁有錢，個仔結婚有乜可能唔寫一個名俾佢啊？咁應該係個女人有心計啦，佢娶佢嗰個女人。有一紮財產啊！你要明白到啊，佢一紮財產，佢個仔結婚先都唔先下，一片瓦都冇得分俾佢，你諗下，你心唔心寒啊？啊哥哥，咁你自己諗清楚喎。好啊好啊，我落咗啦，我老婆已經走啦。你嗱，我同你講，你啲精力咧就冇死去迷戀嗰啲即係白白淨淨啊，即係嗰啲肥嘟嘟啊嗰啲，冇去做去咩啦？你精力咧就應該去謀下你嗰個你老豆。謀下你老豆啲錢啊！聽唔聽得到啊？你就去謀下你老豆。你唔好迷戀我啦，知唔知啊？諗咁多。我放你落去啊！因為有個人要連麥啊！阿乖乖豬，你而家連麥啊！放你哋落去啊！拜拜。拜拜啦，小燕姐。